大家好啊，我係善貴，歡迎嚟到素食 Happy Day。今日煲咗個南瓜薏米糖水啊！我用嚟煲糖水嗰隻南瓜叫做香芋南瓜。如果用嚟煮餸呢，我就覺得香芋南瓜係好食過普通南瓜㗎。試一啖先，好清甜啊！我落咗3粒紅棗，啲紅棗嘅味又唔會話太過搶。一齊去睇下做法啦！呢啲就係南瓜薏米糖水嘅材料啦。有一個南瓜，呢一隻南瓜叫做香芋南瓜。我覺得呢一隻南瓜係好食啲嘅。今日喺街市買呢，香芋南瓜就7蚊一斤，普通嘅南瓜就5蚊一斤。有薏米啦，生薏米，大概係2湯匙啦，已經係用水浸咗1零2個鐘頭噶啦。仲有冰糖同埋紅棗，如果唔中意紅棗味嘅朋友呢，就可以唔落嘅。因為我呢隻紅棗都算大粒啦，咁我就用咗3粒。如果係細細粒嗰啲呢，就可以用5粒啦。冰糖嘅份量就因人而異啦。我呢度有1粒大嘅，有2粒細嘅。攞啲薏米去煲咗佢先。水滾咗啦，將啲浸好咗嘅薏米倒落去，煲半個鐘頭，收返個中細火，煲佢半個鐘頭啦。而家出去切南瓜，跟住剪開埋啲紅棗。當然係要洗乾淨佢先嚟剪啦。通常我就係咁樣用鉸剪剪咗個核出嚟嘅，咁就將佢剪成細細粒，剪好晒咁就可以備用啦。跟住切埋個南瓜啦。整走啲核啦，將佢再切細嚿啲，然之後去皮。啲南瓜皮係都幾難批嘅，幾實嘅。通常我就係咁樣用刀切咗啲皮出嚟嘅，批晒皮就切粒粒啦。切好啲南瓜，嗰啲薏米都差唔多煲好啦，啲薏米都煲咗半個鐘頭啦。落1半嘅南瓜落去，落埋啲冰糖。頭先稱過呢度啲冰糖係有38克嘅，搞翻大少少個火，落埋啲紅棗落去。1半嘅南瓜就拎咗去煲啊，咁樣1半呢，就愛嚟打爛佢磨成蓉，加啲水落去，1碗多少少啦。啲南瓜我煲咗大概5分鐘，咁而家加埋頭先打好咗嘅南瓜蓉落去。啲南瓜蓉一滾起呢，佢就會係好多泡同埋會好容易瀉嘅，所以千祈唔好行開啊！喺側邊睇住佢，如果滾得犀利就輕輕攪下佢啦。啲南瓜滾返都有2分鐘，咁就可以食㗎啦。南瓜薏米糖水煲好啦。今次我呢個南瓜糖水呢，就1半切粒粒，1半用攪拌機磨溶佢啦。咁樣大家唔喜歡咁嘅做法呢，就可以全部用粒粒，或者全部都係用攪拌機磨溶佢，做到一個好似甜嘅南瓜濃湯咁樣。我繼續食嘢啦，希望各位喜歡今日呢一個南瓜薏米紅棗糖水啦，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啊！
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